歡迎嚟到橙罐曲奇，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咁啊，最好分享條片俾親戚朋友啊，咁樣分享到好開心噶啦嚇。咁啊，比特幣價格就唔使講啦，而家已經係6萬，咁就由高位12萬幾，咁啊跌咗一大半。咁啊5年內就兜翻去一個圈咯嚇，又係嗰個位。咁啊，比特幣圈裏邊有呢個 terminology 啦，呢邊旁邊就係58K gang 啦。咁啊，其實58,000啲人嗰陣時好耐之前買嘅話咧，就覺得好高啊。咁其實已經而家又跌翻落去6萬、58,000咁啊，嗰班人又驚過噶啦。咁啊，4年嘅週期。咁啊，呢個理論咧嚇 4-year cycle 咧嚇，咁其實好多嘢投資產品上邊都係4年都係有一次跌一跌噶啦。咁啊，唔係淨止比特幣嘅，right？你有時股票都係4年跌一跌，金都有時係咁啦。So it's very common，因為我哋始終都係人有呢個 pattern。咁啊，會唔會即係準到爆咧？咁暫時4年係真係幾準嘅嚇。咁可能我哋人類可能有呢個心理時鐘咯嚇。有時可能好驚咁咯，喂，4年一次。咁長遠嚟講，我都唔係好 care。其實作為一個忠實 fans 嘅話，咁就都瞓到覺嘅，因為呢啲都係多餘錢嘅咁 right？ 即係唔係拎埋食飯錢或者公屋嘅錢去投資呢樣嘢噶嘛 right？ 即係我都算係一個幾忠實 hardcore 嘅 Bitcoiner 噶啦，咁啊，其實咁嘅價格，咁大家如果有多餘錢嘅話咧，咁就自己識做啦。咁啊，如果唔信嘅話咧，咁就希望你信啦，繼續嗰個信念。我想講嘅係咧，點都有一班人都係利用緊比特幣去優化佢哋自己嘅處境嚇。咁就老土啲講句咯，就係譬如呢個匯款嘅自由度啦，係 right？即係 freedom to exchange 啦嚇。咁如果我想 send 錢俾任何人咧，係冇人能阻嘅，right？咁就呢一方面你都要諗下咯，因為冇錯，我哋喺發達中嘅國家，我哋可能未必會見到呢一面嚇。我哋就係諗住可以係咪保值咧？係咪 right？可以抗通脹咧？咁但係其實呢個 payment 嘅 network 其實係相當 strong， 仲係相當 strong。要 send 嘅嘢一定會收到 right？ 咁啊，大家呢幾排對伊朗都呢個事件都相當緊張啦，各位都因為影響到好多人啦。例如即係可能對所有物價都升咗啦，因為石油呢件事。咁就其實伊朗就利用咗比特幣變咗做買路錢嘅。咁就你要俾錢嘅話咧俾比特幣嘅話咧，咁就可以保障你嘅船隻裏面嘅貨物咧就安全通過嘅。咁啊，如果有跟得貼啲嘅人啲嘅人話咧，咁就伊朗政府係叫呢個 program 咧叫做 Hormuz Safe 你經過海峽就一定安全噶啦。咁好實際嘅啫即係你俾錢我，俾比特幣我保證佢哋保證你嘅船隻唔會有飛彈炸爆咗佢。
真係一個買路錢。咁就更加奇怪，即係之前咧係伊朗係用過呢個 Tether 嘅嚇 Tether，咁就 USDT 我講嚇 USDT 係美金嘅穩定幣啦。咁啊，如果跟喺幣圈嘅人都聽過啦。咁啊，其實呢個係相當中心化嘅一個美金嘅穩定幣。咁就 Tether 都係禁咗伊朗某一啲 address 嘅嚇，所以穩定幣咧有呢樣嘅 point of view 啦，你要 consider 即係要禁嘅話咧，係禁到你唔可以俾你用。佢哋就係禁咗伊朗某一啲銀包嘅地址啦，咁佢哋唔可以交易啦，唔可以匯款啦。咁啊，穩定幣可以谷到咁咧，有第二樣嘢就係可以禁你。大家你睇到啦，咁就所以伊朗政府係 pivot 咗去比特幣多啲，咁就去咗某可以接受咧，可以接受呢個 Lightning Wallet 嘅嚇，係相當得意嘅佢哋。咁啊 set up 咗，咁啊相當得意嚇，即係 Lightning Wallet 可能更加快啦，呢個匯款嘅速度。咁啊 at the same time 佢可能伊朗可能有啲安全措施已經做咗噶啦，對呢個銀包地址，咁就應該可能有呢個 multi-sig 咁即係要好多人一齊夾埋呢個 private key 呢個私人嘅鎖匙先可以解開啲錢嘅。咁就睇下你點啦，睇下你點樣利用咯。突然間變咗呢個伊朗，突然間變咗呢個比特幣首都，咁就 yeah，it is what it is 嚇。咁變咗一個買路錢咯，佢哋相當得意，真係相當得意。咁啊 at the same time 佢哋都有呢個 government 嘅 website 嘅嚇，咁佢哋都收唔知咩嘅，收 Swift， 跟住又收唔知信用卡都有，即係大家可以睇下，真係相當得意嚇。Hammoud Safe。咁啊，接下來我想講咧就係、其實 SpaceX 嗰邊啦IPO 咁啊，吸引咗都幾多人啦。咁就其實公開咗佢條數咧 at the same time 佢係有萬幾粒比特幣做儲備，咁啊相當得意。咁啊可能係私人公司啦。咁其實 Elon Musk 就由 Tesla 嗰邊好似真係放棄咗咯，anyway 放棄咗比特幣。咁 at the same time 又相當得意，佢喺呢邊 SpaceX 嗰邊咧就買咗，咁啊相當匪夷所思咯，anyway 即係有時即係嗰啲大商家或者名人講嘅嘢咧，有時你真係要諗下佢哋嘅 point of view 係點咯嚇。佢哋嘅 point of view 可能係我唔信啦。At the same time 佢趁低吸納，right？ 相當 basic 嘅 strategy， 相當基本嘅策略，right？ 我想撳低啲入貨，咁我當然數臭佢先啦。anyway， 喂，咁啊跌咗呢個價格，咁我咪入貨咯，係咪先？就係咁啫嘛。你華爾街都係咁嘅，有時 right？Same thing， 即係好簡單。係我好中意呢樣資產，我係相當需要嘅，right？ 咁啊圍內就諗啦，咁啊我哋要買嘅話，咁啊而家出去市場嗰度買啦，咁樣。No，華爾街唔係咁運作嘅。佢哋當然
開啲嘢 short contract 整冧佢先啦，整冧咗咪平啲入貨咯，right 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嘅。所以有時你聽啲人講話放棄嘅，咁就適可而止咯，因為有時係聲東擊西咁嘅 strategy 嚇，right 咁就唔好點嚟嘅。其實嚇你公開咗，原來佢都有19粒咁啊。其實 Elon Musk 佢自己有幾多咧？自己個人有幾多比特幣咧？我哋又唔知啦，right 咁啊，講開 strategy 啦，咁就 Michael Saylor 嗰邊啦，咁就相當得意嘅又係雖然呢幾排跌咗好多 right， 但係先前係賣咗呢個32粒比特幣。咁啊 Michael Saylor 係比特幣界即係都可以講傳奇人物啦。咁啊係咁講話，我一定會買唔會賣嘅咁嘅 attitude 啦。咁就其實 at the end 佢都要買30零粒，算係咩咧？對 strategy 嚟講係相當皮毛嘅一件事。咁就其實點解要賣咧？係相當得意嘅 strategy。冇錯，佢哋係有好多產品而家係派息嘅，譬如呢個 STRC 啦嚇，咁就派11厘嘅，可以好癲11厘咁啊，更加癲係每日派息都得。咁啊，其實 detail 唔使講到咁盡嘅，佢就係搏你啲錢入嚟。譬如你一個色魔啦，你好中意收息嘅，咁啊吸引你，咁佢咪喺後邊 you know 佢喺後邊嗰啲錢有多餘嘅話，咁佢咪買比特幣咯。如果價格跌嘅話，價格跌嘅話，可能要冚翻佢，咁有可能賣比特幣，咁啊俾翻啲息你哋。At the same time，佢唔敢做咧，都可以買翻啲股升翻上去。咁啊呢個 STRC 咧，通常係定位喺呢個 par 嘅，咁啊100蚊嘅。咁啊有時可能會跌到而家跌到唔知90幾、91定92。咁 in a way 佢可以托翻高佢嘅。咁佢係咪真係有咁多儲備咧？而家係你跌咗咁多嘅話，咁其實點解佢唔可以簡簡單單買比特幣擺入一個 cold wallet 冷錢包就算咧？即係佢又唔係咁做，佢係想你啲美金入佢嗰度吸晒呢啲美金，幫佢買比特幣。咁其實會唔會龍口反轉咧？佢會唔會爆煲咧？有時真係，其實玩到咁咧，真係其實有啲危險嘅都，即係佢哋有啲危險。不過，真係佢係好叻，冇錯，即係有啲論點係相當好，但係話乜呢鋪真係過火咗啲啦嚇，咁就大家睇下咯，睇下捱唔捱到呢4年咯。我哋都呢個週期都淨有啲跌㗎啦嚇，咁啊食生菜㗎啦。咁而家佢發明呢啲咁嘅產品嘅話咧，其實都幾風險，幾 risky。我唔知點解係要今年做咯。anyway 有啲匪夷所思嘅又係點解係要喺個 downward bear market 嘅時候要做熊市嘅時候要做啲咁嘅嘢咧？我真係都覺得有啲頭暈。點解佢唔可以喺
即係譬如呢個熊市過咗之後先要做啦，使乜咁急要做呢樣嘢？又係相當匪夷所思。咁啊，你唔好理啦。呢個時候冇錯，好多嘢去晒，啲資金去晒 AI whatever，right？ 去晒大龍頭有 data centre 咁，data centre 嗰邊又相當得意喎 data centre。咁有班可以講比特幣嘅礦工啦，咁啊有大公司例如 Mara 嗰啲啊，咁啊上晒市嘅，咁就你個 Iron 啦，有可能聽過或者黑啊嗰啲咁咯，嗰啲掘礦嗰班公司係轉態開始轉態去 AI 嗰邊，咁啊如果你冇留意呢啲公司啊，呢啲公司係相當恐怖嘅，呢排升到係有啲真係有啲怯，完全冇，完全冇呢個 profit 嘅喎。有時你睇翻啲嘢，即係搏一鋪，我而家買好多 capital，有好多資金入咗嚟，咁我亦都要投資有時間先得㗎。咁呢一批礦工公司咧，就主打係 AI 啦，比特幣就副業。再講多次，比特幣好似副業。咁對比特幣有冇壞處咧？其實即係你去中心化就係有咁多礦工、咁多 machine 去維持呢個安全性啊嘛。即係我唔理你嗰邊點，我為咗要賺比特幣嘅話，我先擺你嘅 payment 喺條區塊鏈上邊啊嘛，right？ 咁而家佢哋唔玩比特幣咯，好似咁會唔會造成影響咧？對比特幣，我諗點都有啲嘅，點都有啲嘅。In the long run 咁賺唔賺錢就一件事啦，第二件事啦，AI 泡沫咁呢啲唔使畫咗牆啦，大家都會唔會真係太瘋狂咧？有時咁你要留意下呢啲公司點咁如果佢哋倒閉咗嘅話，咁冇錯，個運算力可能差咗噶啦，right？對比特幣點都有啲影響，咁大家小心啲留意下佢哋咯，right？咁仲有咩要講咧？呢幾排就係前2個禮拜到啦，就係呢個比特幣嘅 Pizza Day 啦，咁係 fans 嘅話咧，咁就有一項相當傳奇嘅事件發生啦，咁就係2010年5月22號係啦，咁就呢個 Laszlo 嘅 developer 就相當勇敢地去挑戰人喺呢個 forum 上邊，咁佢肯作出呢個1萬粒比特幣交換2塊 pizza 嘅挑戰，咁就相當犀利呢位仁兄。咁就嗰陣時1萬粒比特幣咧就係得40蚊美金度左右，right？ 咁就有人肯接受呢個挑戰啦，咁就都要等咗4日，咁就終於發生比特幣第一項交易喺我哋生活裏邊，咁就我哋都要我哋要睇翻 reflect 翻下，其實呢樣嘢只係十幾年啫，十幾年前第一項交易係用比特幣交換到現實生活嘅嘢，咁漸漸漸進演變去咩咧？咁會唔會變咗 medium exchange 咧？啲嘢
真係好難講。而家大部分人都係愛嚟保值，但係你 flush out 咗咁多flush out 咗咁多人啊！而家跌到6萬，咁we came a long way 真係相當 long way 啊個 journey， 冇人信嘅嘢，咁你點差都好，點差都好，你以前係愛嚟玩嘅40蚊1萬粒，就算你而家6萬，都有6000幾萬啦。咁其實恭喜 Laszlo 肯作出第一項勇敢嘅決定。我都要致敬 Laszlo 呢位仁兄。可能佢唔識中文啦。仲有咩講咧？仲有呢個 BIP10啦。先排都谷得好行，咁就都約網賴過啦。我之前講過，咁就驚某些兒童色情嘅 data 擺咗上鏈啦，咁就因為呢個 Bitcoin Core 嗰邊對呢個 Op Return 容量擴闊咗，咁其實好多人都反對呢件事嘅，開始冇乜人用呢個 Bitcoin Core 嘅 node 啦。自從發生呢件事之後，其實裏邊都運作相當混亂咯。其實 Bitcoin Core 嗰邊做 node 嘅話，咁就而家個勢係去 node 啦，係咪？我自己都係 run 緊 node 咁就相當我都唔知嘅啫，係咪跟大隊咧？原來會又唔係嘅，其實我都 understand 嘅，因為你點解要擺咁多垃圾嘢喺上邊？你 run 個 node 都係要電嘅，係咪？咁我係咪要接受人哋擺垃圾？咁我就擺落我嘅 storage 嗰度咧 ，right？ 即係點解我要做呢啲咁嘅嘢咧？我要擺 NFT 喺個 Op Return 嗰度 ，whatever。其實好唔 make sense 咯，喂。咁個 challenge 就係話你我冇自由啊，咁但係你自由我嚟做咩咧？係咪真係要擺咁多資料、咁多廢嘢喺上邊啊？我哋就唔想咯，即係咁就 BIP110咧，就係 limit 咗佢啦，limit 咗。我唔記得好似係80 KB 定咩？somewhere there，somewhere there。咁唔使咁多 data 噶，大佬你擺個信息落去啫。咁就而家係進行緊 BIP110。其實 improve 好多嘢嘅，即係你冇咗啲低能嘅 NFT 啦。本人相當 fine 呢個 NFT 係 doesn't make sense， 完全 make sense。我嚟炒啫嘛 ，right？ DN 而家冇啦，已經冇晒呢個聲氣，係咪？冇錯，你嗰陣時係開咗呢個 possibility， 咁就嗰陣時係 Taproot 嘅，即係如果你知比特幣嘅 fans 嘅話咧，咁就係擴大咗嗰個容量，係有人 discover 到，咁樣跟住擺啲垃圾嘢喺嗰度。其實條鏈有好多垃圾嘢，自從嗰次 Taproot 之後，有趣啲嘅係嗰啲銀包係得個0.00001咁，我嚟做咩咧？嗰啲係散紙嚟嘅，有時send 俾你個 NFT 嘅話，咁就變咗好多，有啲係經濟上係唔 make sense 嘅
amount。即係點解講經濟上唔 make sense 咁樣？你如果你係條鏈上邊比特幣啊，你要 send 由 A 去 B 咧，咁你要俾礦工一班 fee 噶嘛嚇，right？係啊，你要俾少少 fee 噶，你要俾少少小費啲礦工，咁佢先將你個 payment 擺喺條鏈，right？It's simple as that 嚇，唔係點解礦工做到咁大嘅？即係 technically 咁講啊，咁佢哋冇 technically 佢哋賺呢啲咁嘅 supposedly，咁啊呢幾排唔係啦，呢個邊有 AI 又咁就 technically 佢哋賺呢啲噶嘛，同埋有呢個比特幣嘅即係個 inflation rate 啦嚇，即係每一次礦工將呢啲 payment 擺埋一齊咧，就呢個獎勵嘅啦。咁啊，而家呢個獎勵都 down to 唔係好多，得3.25粒，right？ 比特幣係相當得意喎。At the same time 呢幾排我先知係即係個礦工可以 select，即係自己揀咧，佢可以唔要個獎金喎。咁佢唔要個獎金咧，佢可以 reject 嗰個比特幣，佢可以接受唔要，可以唔要。咁嗰啲啊，嗰啲比特幣就唔可以用嘅咯，係 burn 咗嘅咯，係相當得意嘅。原來有呢個咁嘅 option 喎，而家先呢幾排先知嚇。咁冇礦工會係咁㗎，即係送錢俾你，你都唔要。But yeah，at the same time，即係佢小費呢幾排真係冇得賺，小費真係冇得賺。咁啊〜我都 go off a tangent 啊嚇，咁就點講都好啦，即係其實條鏈有好多垃圾嘅嘢，咁其實即係 make it more efficient 嚇，咁啊更加 lean 嚇，更加容易運作，輕鬆咁運作，點解唔去做咧呢啲嘢？Right？咁就順便 at the same time 可以。即係去 cancel，唔係 cancel，即係排除任何呢啲即係唔應該擺嘅 data 喺上邊嚇。Right？I'm all for that，相當贊成。Right？咁就係咁咯，呢幾排就係咁咯。咁可能大家都係諗住呢個價格先啦，即係價格相當 important。Right？即係大家投資都係想有少少回報，right？咁就 at the same time，其實我想講咁都係有第二啲嘢嘅嚇，即係除咗價格後邊其實都好多嘢。咁就希望大家一集一集咁聽，咁學到多啲嘢咯。咁呢幾排就我自己都想學翻啲 cryptography 嘅嘢，咁慢慢學嘅嘢，由零開始嘅差唔多。咁就其實以前識啲啦，但係又冇咁深入。咁就呢幾排我就由零開始睇翻，即係嗰啲cryptography 嗰邊嘅嘢。咁點樣 apply 翻去比特幣？慢慢一步一步咁。學咗咁，我希望簡單啲再話俾大家聽，簡介俾大家聽。先前我都係睇咗一次呢個 Mastering Bitcoin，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好識嘅嗰陣時，咁而家再睇翻第二啲資料 sources，咁睇下點 work 咯嚇。咁遲啲分享俾大家啦。咁唔好成日睇住個手機就睇住呢個價格咯嚇。咁老土啲講句，咁其實有好多嘢做呢個世界，唔係就係對住個手機升咗幾多跌咗幾多 ，right？ Go live your life，OK？有家人要照顧嚇，你嘅生命你都要
照顧自己，right，要開心。OK，今日講到呢度咁多，話都講咗半粒鐘啦。OK，下次再見，拜拜。